開始啊，而家開始影啦。啊嗱，呢條三文魚咧就成5磅重啊。啊 ，Bosco 釣得好辛苦啊，用咗10幾分鐘，都算快啦。10幾分鐘都算快啊！你睇。啊！哇！真係有2尺有多長喎。有近3尺長啊條魚。係啊，我哋今晚哇！呢個你有冇得頂？今晚起碼都可以放魚球粥啊！冇錯啦，呢個三文魚魚頭粥。哇！呢個可以咁多三文魚喎。係啊，多到幾厲害啊！你睇呢條三文魚幾大條，仲大過我啊！各位嗱，有圖為證啊！記住嚟啊！哎呀，而家流緊啲三文魚血，不過佢哋話好有益三文魚，Omega 3多。今日係8月31號，2011年，係啦。記住佢啊！我喺溫哥華嘅 Capilano River 喺度釣到條巨型大三文魚。今晚我哋開大餐啊！